好，欢迎翻嚟第二节嘅动漫无双。咁我哋继续呢个刀剑神域嘅，去到 ALO 啦，而唔系 SAO。系啦，我哋继续呢个，跟住开始 ALO 嘅故事啦。咁 ALO 故事其实你话严格嚟讲系 SAO 嘅后篇嚟嘅，拖台前嘅一篇嘢。因为咧，你未揾到条女啊嘛。唔系，佢就讲就故事就诶话阿斯兰就追都系冇翻翻嚟，未闪得啊，所以就要够打啦。原本網絡版聽過是阿薩提醒翻冇事噶嘛，後嚟出咗文庫版要賺錢要 less 先改變。唔係咁個故事未完，即係佢要即係將呢個故事開另一故事線出嚟啊嘛，佢係需要係。所以其實你話同網絡版唔同，咁啊文庫版就開始咗呢個ALO 篇嘅故事。ALO 篇大家最睇即係一開頭子安個表現，其實都係哇，即係呢條大奸佬嚟嘅，幾咁偉大哇！娶人哋一个昏迷未醒，仲唔知会唔会有机会醒嘅女，冥婚级嘅，唔系啊，佢知佢几时醒啊，佢咁样制造佢会醒噶啦，唔系呢个问题，即系你喺外人眼中，哇，你呢啲简直，哇，你对我个女简直系至死不渝啊，简直系至死不渝，呢啲上头条仲会俾人赞嗰啲有一万个 like 噶咯，精致牌坊嚟嘅，亦500蚊人情。手段嘅開流就係、是、啊，點解會發現就話哦、啊，因為唔知邊度啲人影咗幅相就影咗一個好似疑似亞星人嘅角色，就喺呢個 ALO 嘅遊戲裏面咁樣啦。咁跟住佢就要進入個遊戲裏面，咁啊要去救翻自己條女啦。其實前面有少少錯咗，我覺得。首先啊，嗰條阿子安就話一個禮拜結婚啊嘛，冇記錯啊嘛。其實錯曬，因為一個禮拜結婚，所以同人要一個禮拜破一隻 game。因为一个破呢只 game， 所以作者无限量提供大量金手指俾佢，结果就好似错晒嘅成个系。开头我觉得你话同人个数值嗰度，话佢系一开头已经承继咗旧 SAO 嗰个世界嗰个故事嘅能力嘅，我觉得嗰度 OK， 因为本身因为都一直都系讲啫嘛，所有呢样技术都系源自于矛场嘅技术嚟嘅啫。冇错，大家玩单，掌单攞现实嚟讲 ，workplace， 大家都系同一个 system， 但问题。入面嘅文唔会一样，新 account 同你继承你旧 account 系两样嘢嚟嘅。你揿新 account 用嘅系新 ID，data 你同样系同人，但你一个 ID 一，一个 ID 15唔会重复嘅。唔系，佢跟住佢都有解话呢方面其实，而且你话呢个架空世界嘅，即系始终佢有设定就话所有嘢都系源自呢个茂场佢做出嚟嘅呢个虚拟潜文系统。咁然后跟住个游戏里边，其实佢都讲紧话呢方面其实全部都系大量复制呢、这个SAO 嘅已經唔係大量啦，係直得啦，簡單啲講。而你亦都即係而個故事其實一直都秉承就係話，阿子安個角色佢係搶人啲嘢嚟用啫嘛，即係佢係冇創造過任何嘢，而佢就係正正因為呢樣嘢而成為佢嘅擺因啊嘛。唔係你搶啲嚟用啱，你 system copy 覺得冇所謂，但係同人係撳新增 account 嘅，佢唔係話用舊 account， 你依家 account 啊，我又俾你登入啊嘛，你錯咗啦，你已經有馬所講就係話。你就算有個 data 喺度，點解隨機撈噶嘛？應該就算點解會撈翻到佢你原本個人先？你冇理由做到呢樣嘢。佢講緊嘅依樣嘢，但亦都有個問題就係話，等於點解一開始會 error 佢入登入嗰陣？因為佢同佢嘅妹 IP 一樣啊嘛。咁其實某程度上，如果你個 save 係跟 IP 嘅，等於好似話你 PS3 有啲 game， 佢個 save 係喺你嗰個 PSN account 度，你查一隻 game 你去第二度 log in， 你嗰啲 save data 仲喺度嘅。同樣道理啫嘛，而家都有噶。你咁講，你當年同人玩 SAO 咁開 account， 咁 account 叫同人唔緊要呢個，因為後面電腦執行個動作，你個 ID 流水號唔會重複嘅 ID， 當你變成 ID 一啦，用咗呢個名啦。後嚟條友 copy 咗過去 ID 啊，你個當每個 ID 啊身份證號記下 copy 咗之後，咁你 OK， 你 copy 咗過去有埋同人資料冇問題，但係同人去玩 AO 嗰陣係咁。你有個 account 咧？我有，我冇。佢咁，我冇噶，撳掣咯。我冇咪新增 account 咯，入翻曬資料咯。你呢個係新 account 嚟㗎？傻啦！呢樣嘢一樣嘢就可以解釋到一樣嘢㗎啦。佢如果唔係將所有資料 copy 咗嘅話，佢根本冇可能捉到嗰300人過去。佢係要將全部 server 嘅資料全部寫過去。咁你跟住其實你話啊，同人一開頭咁有曬依啲咁嘅已經係叫做圓頂嘅能力啦。你可以話做劇情啦，有做翻嘅。佢啲劍嗰啲變咗快速埋。故事嗰度其實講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呢個遊戲呢就唔係睇 level 嘅，呢個遊戲呢就係睇技術嘅，咁即係佢係為咗個保障囉，其實你叫做就係、是。
但系睇技术佢唔需要咩嗰啲咩数值上嘅嘢噶咯，咁应该系咯，摩亨都冇咩数值，你揿你回避掣不能几秒啫嘛，唔系我知道问题，但唔重要啦。即系佢跟住呢个就系讲我哋讲上一节讲话所谓嘅部位攻击啊。你如果劈头嘅话就会个伤害会大啲啊，咁样嗰啲嘢，佢就做咗呢样嘢，就令到就系、是、啊同人哇呢、這个剑术高手喺呢个世界里边，哇简直系大能嚟咁样嘅。你呢样嘢你可以话佢真系佢夹硬嚟，因为不过你都无他嘅，佢而家喺个新世界啊嘛。其实一开始唔应该设定啊嗰条阿子安一个礼拜结婚，你两年结婚唔得嘅咩？你一年嘅咩？一年咪即系逼佢一年要破 game 咯，唯有。佢估唔到同人会入去噶嘛，即系佢觉得就系话，成件事系其实子安几时娶阿斯兰唔系一个重点嚟嘅。你话 set 两年又好，三年又好都冇所谓。总之一个礼拜而家搞到同人要一个礼拜爆机，为一个礼拜要爆机，无限谷大嘅数值。唔系时间系唔重要嘅，时间呢样嘢，即系老实讲，如果佢用呢一点去做，你用呢一点去做例子嘅，好简单啫嘛。我话两年结婚嘅。跟住佢就会时间一转，两年里面同人呢样就会成为呢、這个呢、這个游戏渣，喺里面就废寝忘餐去升 level。你两年升 level 好合理过你一个礼拜有无限咩无限手法啫，都我都系讲句手法啫嘛。问题你究竟重视佢慢慢由一只一厘嘅波波球可以打起啊，打到去唔知四十厘嗰个过程啊，定系重视佢打呢个最后几大最后大佬嘅过程咧？啊，讲完啦，即系呢个系即系呢个系又话哇，佢经过咁。艰苦嘅修炼，即系呢一句，你想将呢一句无限放大系可以噶，每套作品都可以噶。你话佢直情讲到话，哦，其实我攞件呢件加十嘅道具都攞，可以讲两三集都得噶。即系但个重点就系佢只不过设定就话佢用呢个设定去简化咗呢样嘢，咁冇问题噶。我觉得其实你手法问题啫嘛，其实系你可以话佢话唔高招，你可以咁讲，但系唔未至于唔合理啊嘛。同埋另外一类咧，即系头先我哋讲到话慢慢打上去嗰类。你会有嗰个人物转变啊、成长啊、加人物，但系佢冇呢个需要嘛？佢而家佢根本就系直接要救女，佢又唔系要加同伴，佢亦都冇同伴呢样嘢啊！咁然后跟住就呢度就会讲到就系、是、佢就系考，即系叫做喺误打误撞啦。咁啊，当然其实呢个误打误撞都好鬼误打误撞啦。一只 game 咁多人里面，硬系净系遇到自己个妹咁样嘅，真系吹你唔涨啊！呢方面就人哋三位力场啊，吹唔涨噶。夹硬系自己都钱埋人哋嗰边啦，即系夹，即系佢系直情，我觉得系佢直情系喺佢阿妹附近嗰度第一次落烟变咗。有解嘅，作者好好人嘅，就每次做完之后即时有解。佢就话因为同一个 I P 有两个 user， 所以就轻机啦。系啦，咁所以大家唔可以一个一条线用拗睇。我成日觉得咧，就会死噶。喺啲作者咧，佢成日咧喺 Twitter 里边咧喺度讲呢啲咁嘅嘢咧，我觉得咧系咁样补，即系你自己嘅设定唔掂啦。讲紧嘅就系网吧入面同一个 account， 其实用分机摆佢 IP 都一样嘅，咁大家玩嗰阵咪全部跌失地方。错啦，你呢个问题咧就等于即系话咧喺同人屋企里边咧，佢哋系冇 wow 塔嘅。喺冇 wow 塔嘅情况之下咧，你先会分出就系同一个 IP， 当有同一只 game。但如果呢个问题衍生嘅话咧，当喺最 old school 嘅 online game 里边咧，同人就会讲一句话，你未能得入游戏 IP 重复，咁嘅嘢，跟住佢就会知道噶，跟住佢就拍佢一幕，喂阿妹唔好打，好似我讲住有咩救命啊？呢啲唔系六十年代嘅流下山水系嘛？一个几岁大就识砌机嘅人，啲人同我讲话佢唔识博士，唔识整个娃娃出嚟，喺呢个未来世界都系错晒嘅，系一个。咁我嗱，即系嗱，我都系讲句话，作者其实系采用一啲好 old school 嘅MMO 嘅设定喺里边，亦都会见到喺 ALO 里边尤其更甚嘅就系咧 send mail 又好啊。即时对话又好啊，佢哋系唔能够喺游戏里面即时对话㗎，即系一个远距离嘅即时对话㗎，即系呢一方面我觉得 ,SL 有一幕嘅唔知边阿恨唔知咩 send 个 message 俾同人有呢件事嘅，但 AL 系冇咗，嗰个死后信息嚟㗎，怪事啊，唔系嗰段仲有一段唔知边个 send 同人一段 message 俾佢啦，开咗信心睇啦，佢又系。即系呢个系好鬼搞笑嘅，即系我成日都觉得咧喺《刀剑神域》呢个故事里边咧，好多嘢系用好 old school， 但系咧佢一到剧情需要嗰阵时咧，就会用翻啲咧你完全想象唔到嘅科技。即系嗱，好简单就系攞翻头先阿有马讲嗰、那个有马定 I M 讲个例子，话阿恨声风限时信，我到现时为止我未睇过一只 online game 系可以 send 限时信嘅，有嘅听众话俾我知。其实今次一个最重点问题就是有一件事就是你知妹妹嗰方个阿郑业系郑业嗰个阵营，佢哋有啲人搞背叛嘅，佢哋倾系点倾咧？
约埋一齐 online game， 行啊行，行啊行啦、啊，地下水道冇人喺度倾偈。大佬 online game 有点最初都有私信啊、密言嗰啲噶啦，大佬有咩可能会？大家兜去一个唔识嘅地方倾，即系你以即系 SAO 都仲还好，因为佢哋好似进入咗个世界里边咧，你要变当成一个奇幻故事咁咧。但系咧，你当去到 ALO 嗰度咧，即系一开头咧，阿职业啊，即系阿 Liva 啦，佢讲话，哇！你入我哋风精灵嘅领地，你会即刻俾人打噶。即系但系咧，跟住话阿同人话好啊，我入啊，跟住真系入到个领地里边，跟住啲人望住佢系冇反应噶。其实嗰啲系 NPC 嚟嘅，咁都唔系好危险啫，其实。咁都唔系好危险啫，即系佢讲到就话，哇，佢哋喺度大战紧，我其实已经当咗呢个《刀剑神域》里面嘅，全部都系一种叫做角色扮演嘅 server， 即系 wallpaper server 啦，系啦，咁 wallpaper 讲一讲就系话，呢、這个 server 入边嘅玩家咧，全部都会当自己个角色咧，就系、是、好似 SAO 咁，系嗰个世界嘅人嚟嘅。就唔会话讲到啲咩外间你 lock out 咗之后嗰个身份啊嗰啲嗰啲剩嘅，咁系一个完全投入角色嗰、那个点讲一种玩法咯，叫做错晒咯呢啲开分身啊洗账号啲全部冇甚至咁。你要明白就系 wallpaper server 呢种嘅玩法系真系外国系好流行，亦都系有好大班人系好热烈支持，因为佢哋觉得就话。我打機，即係佢覺得呢個咁龐大嘅世界，你設定出嚟，即係佢哋對呢個遊戲有某種程度嘅尊敬，或者某種程度嘅即係叫做形成一個 community 一個社群。係啦，即係佢哋係唔會講嘢，甚至就係話佢哋會設定某啲嘢，即係我打個譬如，其實即係好似話我都有玩過呢啲想法嘅，即係可能設定自己單眼咁樣嘅，即係你會真係會扮裏面就話，哦，我睇唔到左邊㗎，其實即係你會去扮呢樣咁嘅嘢。唔係，同埋 Wallpaper Server 咧，佢嗰啲玩家咧係會對自己個角色做一個背景設定嘅，咁一定要完全跟足呢種設定咯，就唔會話你違背咗呢樣嘢咯。嗱，就唔可以叫中二病，中二病喺現實中佢喺虛擬中自己做嘅話，其實就冇問題嘅，明白冇？啊，你真係完全理解咩叫中二病啊？快温下書啊！咁啊，那個故事嗱，頭先都講到就話啊。中二病專家樹靈好嘢，咁你見到就係個故事就哦，跟住阿職業就話啊，突然間對呢個神秘高手又好有興趣咁樣，跟住就帶佢就教佢好多嘅依個世界裏面嘅知識嘅嘢啦。咁當然你話頭先我哋講話設定嗰啲嘢，跟住背叛領地啊嗰啲，佢一系列咁樣就一開頭帶咗好多嘢出嚟嘅，其實我覺得係，但係咧我都係講佢而家用緊個，即係咧佢係呢個大世界小故事咧，其實佢唔需要講咁多嘢，其實佢應該係去到嗰度先講，其實。即係你一開頭你講咁多嘢話，哇、啊、有背叛領地，有乜嘢成啊？我離開條村啫，你話我背叛領地，咁我好難打怪㗎喎、啊。你明白？時間一個禮拜，我要快啲講曬呢個而家發生乜事㗎嘛？你冇成日講㗎，你再講啫。即係你一隻好 old school 嘅 online game， 去一個遠啲嘅地方打有咩問題啫？你咁樣話我背叛領地嘅話，好難解決㗎呢、這個問題。當年金融 online 我咩蒙古跑啊，但你都冇所謂啦，南北將成日走啦，你唔好咁玩嘢喎真。唔係佢變相就係動畫，佢有啲設定講咗俾你聽，但係佢冇善用呢啲設定咯。反而咧呢度咧就有佢有嗰種叫做有少少多亨嘅味道喺裏面，因為都係話現實同埋呢個虛擬嘅交換，就是、角色之間嘅交流呢度。咁啊，當然我都係嗰句啦，我承認係多亨係做得高張啲嘅呢方面係，我唔會話佢抄，但我都話承認，如果喺兩方面對比，多亨呢方面係做得比佢高張啲嘅，即係每個人即係話喺個危機，因為本身你可以話啦，對比起我會用嗰個例子嘅就係、是、海特佢為咗救同伴，佢要同一班唔識嘅人一齊去並肩作戰，咁喺現實裏面佢都有自己嘅嘢要做，或者其實佢都擔心佢嘅朋友，你對比起就係話。同人就係因為阿斯蘭消失咗，佢要去揾，然後跟住佢要面對翻就係佢阿妹啊，其他嘅。不過佢淨係面對佢阿妹啫，其實就個問題嘅最主要都係咁，我冇乜其他問題佢需要解決嘅。但係你話喺裏面其實我覺得佢做唔到就係國亨嗰類型咧，就係佢會有好中途好多角色加入，佢呢度淨係同佢個妹撚埋一齊溝女啊嘛，同埋有另外兩個部族嗰度首領，所謂嘅首領嘅，但都係路人嚟噶咯。Sakura 嗰啲啊。多亨其實佢有一樣出色就係咧，佢會順便帶埋個世界一樣就係咧，有傳送，即係你其實好簡單，有傳送門都可以咁。其實，哦，我傳送突然間呢度有事件，我要去解，即係我要喺呢度揾線索，左邊揾線索，右邊揾線索，佢咧又會去曬成個世界。你就會可以話，如果你用呢個做法嘅話，你成個 ALO 個世界你咪可以帶曬出嚟咯，立體啲。咁同埋你可以帶埋其他唔同嘅角色。咁就算你好似話你角色重用嘅，你去班翻就係話，哦，我班翻 SAO 個班人裏邊話。
你啦，你帮我救女啦。咁无敌咯，成班高阶嚟个全部都嚟嘅话。喂，我觉得喂，你咁咪合理咧？我都觉得合，因为前面有几有啲好似阿克莱恩嗰啲，后面完全冇出个场，大佬你俾人翻嚟都好。勇者再次征召佢嘅同伴，再次去挑战呢个魔王。约咗话食披萨啱啱嗰嗰啲唔係 set 打嚟嘅，哇！佢死嗰啲人全部出曬嚟啦。當然呢個係原作嘅問題嚟嘅，佢冇做。但我覺得話，如果你話原作呢個位咁樣做嘅，我覺得話，我會覺得話真係你前面你而家文庫版裏面你溝咁多條女，你就係為咗呢一嘢啫嘛。唔係啊，其實咧，佢我作者應該冇心，但係可以寫落去，但佢唔寫啦。反而一樣好真實嘅事就係、是、online game 原因咩都冇噶啦。你之前 online game 做嘅人際關係，識到咁多朋友，甚至養嗰只寵物啊，個阿西馬尾嘅養只寵物，好好奇你識唔係寵物嚟㗎？兩年 OK， 我哋兩年感情啦 ，online game 完咗執咗粒或者停止營運，咁就冇噶啦，可以隨時係，即係你唔似阿克萊恩好啦，我同班人現實認識嘅，玩新 online game 打下電話一齊玩啦，咁就一齊轉啫，但冇噶啦，可能只寵物就冇咗啦，真係唔好講笑，即係你兩年之間所積蓄嘅感情嘅人際關係會冇曬。佢只新花驚佢重新發展嗰會係，梗係唔係啦？如果咁樣嘅話，根本上一開頭同人就唔會喺阿鐵匠嗰度攞一隻 game 啦。咁鐵匠又唔係幫手咯，所以話錯曬又係。即係話，即係你咁樣就係、是，即係你用得呢個角色，佢可能去做一個話，哦，真係佢現實中都係啊成年人嚟嘅，即係自己一定嘅情報網咁樣。咁而咁樣去幫到同人，咁你首先你依度已經成功帶咗一個角色出嚟啦，帶翻一個。咁其實點解你唔善用落去呢？你又要去創造一啲即係職業個位都算啦，即係佢要創造一個新嘅劇情。咁都 OK 嘅，我覺得連帶阿斯蘭嗰條線，但你應該係用埋其他囉，可以其實係。同人已經慣咗獨行㗎嘛，佢會有玩任何 game 都係獨行囉。傻啦，如果佢獨行就唔會帶住阿 Liva 啦。除嗰條友本來話叫佢唔好跟住你，佢係要跟住你咋嘛。佢要溝女，你教佢帶咁多男人入去會阻對溝女嘅大界，你明唔明㗎？咁咪帶班女入去囉，有乜問題啫？係囉，你撲唔到㗎嘛，係咪先真係。好多人覺得 ALO 個故事呢冇張力呢，因為全部都係同人嘅 one man show， 冇危機，只有灑碎擺同威猛好犀利嘅。條明明自己最叻係雙手劍，但唔知堅持擺一把劍喺背脊度，而家關頭點算呀？唯有撻人嚟把劍用，呢咪錯曬。喂，你講呢下真係我嗰日俾佢吹脹嘅，而家打緊一隻 MMORPG game， 我未聽過一隻 MMORPG game 係可以人哋把劍冇掹，唔好話掹出嚟，佢真係擺喺度裝飾。你可以掹咗人哋件裝飾出嚟。裝備係人哋個大佬，唔好講笑，乜攤地方冇嘢用先。其實佢嘅職業係盜賊咯。我諗起人勇者嘅職業係盜賊，哇，正確啊，完全合理冇問題。咕嚕咕嚕啊嘛，我記得唔記得邊代，好似有代 Mon Hun 好搞笑啊，見甲係有把刀定係咩後面，但把嘢係掹。你呢個設定就係講緊就係我哋頭先一直講緊就係話喺 AL 裏面更加缺陷嘅一樣嘢就係佢好多時就係、是。佢一開頭好煞有介事講系統性嘅嘢出嚟，但係呢佢一去到危急關頭呢話系統咩嚟㗎，算啦，阿斯人大家解除麻痹出搏出去救人已經冇系統性可言啦，真係。即係我咪話係一直裏面佢一直係犯緊呢種毛病啊，你令到就係、是、你好似話多亨嗰類型嘅系統凌駕於一切，當系統唔幫你嘅時候你咩都做唔到，佢係好著重呢樣嘢，就係講緊就話你身為一個玩家，可能就係話你就算係一個 level 199人人稱重嘅勇者，只要系統唔幫你，你都可以打返一 level 都仲得嘅。佢冇嗰種無奈喺裏面，其實係同人真係話我要我就可以攞到㗎喇。同人期望可達到阿爸首歌我覺得大家點睇唔使我出出嚟啦大佬。反而你話我覺得話雙手劍嗰度都算，因為佢講話呢度呢個世界係講即係話你真係揸兩把劍喺手，但我唔知存唔存在呢個世界係可以揸兩把劍喺手，但 that's why 唔重要。其實你比起佢搶劍甚至係佢變怪獸嗰下幻術魔法可以有實體嘅，跟住佢都係話我呢個叫變身魔法，但跟住呢其實好搞笑㗎，你一個變身魔法你變咁大做咩呀？目標越大命中範圍咪越大囉。最緊要問題其實同人呢最叻就係自錯 system， 你而家臨尾最後攻略嗰座個咩最後波士關嗰陣系統，基本上大家明白 online game 呢乜嘢都係無組嘅，無組 set 俾你就可以用，冇 set 俾你就冇得用嘅，但佢可以自創新嘅無組，出個新嘅劍招出嚟，就係咪嗱，因為之前嘅話你有啲越多你技能先熟咗嘛，佢第一次用要勁㗎，可以爆咗夢牆嗰樣。呢、這個唔同，呢、這個佢係有講到就係話佢繼承咗 SAO 嗰啲 data 嘛。SAO 邊有個招啊？必殺嘅咩通啲飛人斬？唔係佢嗱佢嗱呢個就要幫幫佢啦。佢有講過咧喺呢度喺ALO 個世界裏面咧，其實咧係即係冇劍技啦，固然係冇，
咁其實呢所有招則你當係呢你個角色係可以點樣冇把劍都得嘅，而就係話點解個技術呢、這個就原著版先有講嘅，動畫版又冇，即係動畫版好冇好強烈有提嗰啲問題，就係話好講就係話一個人自己嘅反應呀同埋點樣去出招嘅，即係你有練過武術嘅話你咪可以對你出招有幫助嘅。關事你練過武術都得你安啦，其實都係飛天星龍斬嘅招嘅發光嘅。呢、這個唔係安唔安啦嘅問題，呢、這個佢而家係一個透過你真人嗰個腦去控制嘛，你諗到啲咩動作就可以做啲咩動作嘛。咁、其實只係由你個腦部發出嗰啲神經訊息去你手手腳腳度，咁你真實做到嘅，咁你呢度亦都可以模擬翻出嚟做埋嗰樣嘢啫。即係你話叫做咩嘅？系統有加成嘅，哇！你突然間用嗰招好中意嘅招飛落嚟，佢又突然間加個 effect 俾你咁解啫嘛。你如果要講嘅，只有依樣嘢唔合理，就唔係佢嘅劍招唔合理。有魔掌，神聖盾啊！就頭先咁講啦，就係、呢個同人嘅 One Man Show 啦。即係由佢一人擊到好多人啦，同埋將最強玩家擊到啦，然後跟住就係好。我覺得好慘啦，玩咁嘅 online 玩得咁耐嘅付出都唔夠一條友，唔知邊個嚟嘅走地。咁然後跟住仲有就係跟住啊懶大方咁樣拎住一大堆錢啊，收埋賄賂嗰兩位領主啦。唔係補充一點，最強玩家個慘叫得個口好圓嘅。又錯啦，事實。而家一批客轉流個 online 街道就經濟會混亂個大佬，唔好講笑喎真係。喂，依個唔係嗰套咩 C 係啦，胡重耀，你好中意嗰套。其實佢依度咧某方面你話寫咧，我覺得算 OK 嘅，就係、是、描述啊職業，就話啊開始對呢個虛擬，即係呢個唔識嘅人，開始產生咗一啲嘅感情啦。咁依度其實你話佢真係夠足夠時間描寫，佢真係夠足夠描寫，跟住就以為就話，哦，以為終於可以擺脱佢哥哥嘅魔掌啦，點知呢個係最大嘅笑話。點知 I'm sorry。我系你阿 father， 我系 I'm your father。你讲咗我嗰句添，呢个一定要讲噶，大佬。边个叫我？段系你话个故事里边，我觉得成个高潮位啦，你可以话系真系，整个剧力里边都话做得叫唔错。当然你话系阿妹就好快咁样就话阿原，即系其实都唔系佢原谅佢阿哥，系佢即系叫做误会咗呢个系另外一个人。咁啊，中意咗佢，點知原來都係佢阿哥嚟嘅，即係呢啲叫做比較殘念啦嚇，佢又可以加入殘念部啦。所以你話呢度，我會係評價為 AOO 裏面最好嘅故事橋段咯。係，已經係最好嘅故事橋段嚟。睇住冇咁痛杯話最好喎、呢樣，證明嘅妹控係有少少 S 嘅性格入面。你話跟住去到嘅就話攻略嗰座世界樹嗰、那個位嗰度，我唯一最欣賞嘅佢應用咗一個 MMORPG 嘅理論，人多係大曬嘅。嗱，人多大曬啱嘅，但問題點解真係低能嘅？嗱，首先打第一次打一條都打唔贏，好正常嘅事，你再勁都冇理由咁勁。跟住第二 part 啦，三條都過去 ，OK， 一條就坦，兩條都做補奶。OK， 我冇話呢個接受冇咩問題嘅，咁你咁勁，你行先死先囉。但問題之後有條奶媽話唔掂啊，我衝到去自爆啦，好用咁，但係翻完之後自爆冇改變過嘅，咁你扮做咩 ？OK， 都唔緊要，我忍你，我當情況危急啦。但跟住成班即係龍，即係另外兩部族打啲人嚟救場啦。咁理論上你有時間空出嚟啦，唔復活跳，復活到佢好貴噶。唔係佢依度即係，你把圖畫落去先。我好。好啦，唔復活有時間咁得閒企喺度望住個坦船打佢哋唔復活都算啦。跟住條阿同人衝咗上之後，打完啦我哋收工。未入去嘅地方捉咗上就入去啦，收工都算啦，唔夠埋嗰條喇叭走。好似冇夠，我未咗冇夠我哋走嘅，留喺個靈魂留喺度應該係。咁恭喜曬你囉，就咁。唔係呢方面呢，其實呢我覺得係要歸咎於呢，其實佢喺佢個系統個 system 裏面佢講解，即係話我一直之前話開頭講話一樣嘢，就係呢佢對一啲系統 system 呢佢唔一早已經提及咗呢，佢做唔到個危機。咁即係譬如你好簡單講一句咋嘛，我打個即係用返多坑做例子嘅，多坑其實好似話頭先咁嘅，你隻 game 都係唔會死人嘅，你隻 game 可能衰咗嘅，你可能都係等下次復活。咁可能話我呢個區域已經俾人封閉咗嘅，或者係要行好遠嘅，所以話唔可以死嘅，即係你要製造個危機，咁就死係一件好嚴重嘅事。雖然你唔係個人真係堅死，
但系话哦，如果咁样你就少一个战力，你就达到唔到最终目标。可能最终目标就话哦，同人要救翻个条女咁样嘅，我得翻几个钟头时间啦，唔系我条女就俾人 check 咗噶啦。咁 that's why 啊，我 OK 烦呢个好危急噶嘛呢样嘢系，好危急噶真系 NTR 啊大佬。咁你咪会创造就话哦，你知道又话个角色自爆系要抱住一个觉悟。或者话哇真系哇去到好危急啊！佢已经系冇其他选择方法，我要爆啦，咁翻嚟爆啦，咁你即系但系你而家个位就话佢睇到话哦嗯爆，然后跟住复活。咁当然你话其实阿有马讲嗰样嘢嘅，即时复活嗰样嘢嘅，只不过你话同人系唔想同人再行过一次啫。即系你嗰、那个嗰、那个人死咗，佢话啊咁你自己再行过过嚟咁冇问题噶嘛？佢唔系要上去嗰条友啊嘛？在个策略上我觉得话我都接受呢个理论嘅，虽然系悲剧咗少少。悲剧过得一个。咁当然你话跟住就系 第四次我第四次攻略嗰阵时候，跟住就第三年第四次嗰阵时候，两位领主啊带住一大班人就去帮啊，就嚟做援军咁样，跟住再证实咗就系人都系大晒啦。我就其实最讲就系想讲系呢度啫，人都系真系大晒嘅。理論上個 system 會 set 咗一定人數會跟返幾多敵人㗎喎，但佢冇喎。算啦，你冇深究呢樣嘢。如果係咁人都係之前一種俾人攻破咗啦，真係。你呢句係廢話嚟嘅，點解個 system 根本要 set 到嗰度係攻唔破嘅。唔係咁多而最大問題就係 system 其實就算同人去到嗰個位嗰陣時佢係靠張卡先入到去㗎嘛，嗰個位其實係 unblock 㗎嘛 ,blocking 嚟㗎嘛，係一個 block 咗你係行唔到入去裏面㗎嘛，佢係靠張卡先可以行到入去裏面㗎啫嘛。理論上其實有啲問題嘅。啲人點解會肯攻略座塔呢？因為佢哋有利益㗎嘛，攻略即係我哋自己部族可以獲得永遠非常能力㗎嘛。即係就算兩個部族條女冧壓同人思想受受大啲人，但下面啲呢唔一定會聽佢講㗎嘛。點解咁容易話攻略即係話我哋走呢？我哋唔係要上去見下人嘅咩？大佬我哋走咩啫？梗係冇做過工會長啦。嗱今次呢就係試探性嘅，我哋試下呢度嘅實力有幾強，我哋返去再組織過呢就再下次。知咩大佬冇咩破壞啊大佬。你鬼知咩有條友衝咗上去。不如睇囉，唔好走啦，你返去走嘅做咩真係。所以話你打 MMOR 已經嫌少，千祈唔好做工會長啊你。你上到去嗰段跟住就上到呢個阿妖精王嘅居所啦。阿屋派龍㗎嘛。唔係咩，我永遠聽到你咁講過屋派龍㗎嘛。唔係話我諗大家都會聽到，就係我哋少講咗一條好重要，就係阿斯蘭喺呢個禁宮裏面嘅生活，我哋係完全冇提過嘅喺上面。捉手囉。啊，嗰類型啦，即係唔係你應該嗱舐耳嗱舐面，不得不提咧。其實嗱，依個咧就係阿子安嗰個角色啦。我又唔係好記得嗰條友叫咩名啦。屋派龍咯，妖精屋派龍咯，屋派龍。妖精王就真係好享受去精神虐待阿斯蘭啦。咁即係你由開頭就好似同人開始好奮勇咁樣去呢個世界樹嘅途中，就不停去性騷擾下佢呀，又言語攻擊下佢呀咁樣啦。嗱呢條友其實真係子安演呢個角色固然係成功啦，但係即係玩呢個角色其實佢由始至終都貫徹住兩個字變態。正如好似之前有馬所講，做男朋友唔可以變態嘅咩？做男朋友要變態，所以做老公都可以變態，佢絕對有資格娶到女嘅。妖精王先生，你去到你話屋派龍，得啦，唔使咁強調啦，我知道你好鍾意屋派啦，唉，好笑個名。咁跟住其實佢就講話啊，佢要係為咗做呢個實驗，就捉咗300個 player 啊，咁啊跟住 SO 過嚟㗎啦，總之就吸咗呢300個，應該同我諗佢會。同阿斯娜一樣，應該都係唔醒嗰啲係嘛？冇錯，係啊，即係跟住就係操控佢哋嘅大腦，然後跟住做實驗啊嘛，跟住就係。其實我覺得呢度有啲奇怪啦，咁但係如果你有啲人唔醒嘅時候，應該政府應該知喎，係嘛？刀劍神秘呢個故事裏面咧，你唯一唔可以去 judge 或者唔可以講咧，就係咧，佢科技裏面佢究竟點樣做到？總之劇你可以 judge 劇你，但你唔可以 judge 科技，因為你 judge 唔到嘅其實係，即係佢話係就係噶啦嘛，呢樣嘢係。唔係啊，但係因為佢之前件事死咗咁多人呢，政府已經介入咗將嗰班人谷埋同一個地方集中處理㗎嘛。但係當有呢300幾個人唔醒返或者係有啲咩狀態嘅時候，其實政府應該去調查或者乜嘢處理呢樣嘢㗎嘛。
唔係佢有講嘅，嗱佢又話咗，嗱佢唔係完全集中處理，佢只係集中喺各區嘅醫院啫。第一，第二就係話咩咧？佢SAO 有啲人醒翻啦，咁佢但係佢哋就知道搞掂咗啦，跟住就去揾翻阿茅場嗰度，發覺佢已經自己微波爐自己咗個腦啦，自己叮咗自己啦，係啦，咁所以嗰三分鐘大家可以食得啦，咁樣，咁所以覺得就件事就無頭公案咁變咗做，唔係應該咁講啦，即係好似承繼翻頭先阿 I M 所講嘅，就會話哦，咁件事一個好理性嘅覺得話。肯定是茅場條撲街寫嘢寫得唔清唔楚，又有啲筆又解放啲人又解放唔曬，搞成咗三百幾件喺度㗎啦。咁我哋唯有就係去諗方法，但係佢哋唔會再追求，又話啊會唔會係有啲撲街就真佢再嚟捉鬼住咗呢咁樣。咁呢方面我覺得係一個你可以話一個調查嘅盲點。咁你當耀徵娥好聰明咁樣，佢係利用咗呢個盲點咁樣啦。一個好聰明嘅變態 ,ok? 呢個都唔會係話啲乜嘢太大嘅 judge 問題。總之就係、是、哦。因為本身佢又講到話耀徵王又係茅場嘅助，即係曾經喺嗰度同學啦，又好似共事過咁樣啦。咁有返咁上下變態，唔係有返咁上下技術嘅，咁都應該 OK 嘅。咁跟住你話到阿同仁就上咗去裏面，咁跟住就呢個就係阿子安對呢個耀徵王對呢個同仁大戰啦。即係咁呢一戰啊，當然大家最着眼點都係子安嘅變態宣言同埋佢即係耀徵輔助埋耀徵王嘅動作啦。我想問有冇本嘅？好多喎、啊，我聽聞係好似好多本嘅，因為好多邊嗰、那個位唔係應該話係阿斯蘭俾人禁固呢一節去到尾係有好多本嘅嘛，我聽人講係。所以我就係見到好多人出席熱本，點解咧？錯曬。阿樹人你係錯嘅，同你講。咦係啊？哎 ，sorry 啊，唔好意思。嗰、那個位係冇，係原創嘅一啲SM 就會有。你話攞嗰個位嚟做好奇怪，但係冇㗎，接近冇啦，我唔敢完全講死係。即係我記得之前上一次就係阿斯納本啦，今次就做直業本啦，即係呢一段子安呢段好似冇咩見到係。啲題我話講完啦。我先唔講變唔變態嗰啲嘢，啲嘢後話再講啦。即係喺嗰個劇情表達上呢，其實佢應該係表達就係話作為一個呢個世界嘅神，即係管理住成隻 game 嘅人，對住一個所謂嘅最強玩家嘅絕對性嘅差異喺度㗎嘛。即係，但我覺得呢度唔係太表達到咯，其實啊，可能因為子安嘅表現太出色嘅關係，即係你要知道你見到就係耀徵王好享受喺同人面前去遊輪阿斯蘭，果然係好派龍，佢真係遊輪我派多啲嘅喎，好似係真係。係啊，所以咪呢個位可以又講過咯。我就係唔係咁中意就係佢講嗰度就係、是、耀徵龍啊唔係啊耀徵王啊都係龍嚟嘅 ，OK 佢同同人嗰、那個嘅衝突嗰方面佢唔係真係描述得太多囉，反而你即係你啲位真係呢佢 close up 曬喺阿斯蘭度呢，我真係覺得喂唔使咁呀話，我知道重要，人哋位需要考量㗎，但人哋阿斯蘭幾多集做路人呀，今日出集梗係要做啲乜嘢，咁佢咪露出嚟俾人睇，補充一點啫，但搵 PSO2 又明，有隻叫天空龍㗎嘛，咁呢隻咁嘅屋派龍呢，咁如果你直接譯呢就變咗空龍，佢喺上面佢絕對就係天空龍，你嗰隻咪結晶龍呀、啊、大佬你冇玩好耐啦，你是但啦啲名唔好理啊，即係當然耀徵王先生就話暴露佢嘅計劃，就話我已經係拎咗個300嚟做實驗，已經完成咗80%㗎啦，咁跟住就話咁你只不過係一個普通人啊，最強玩家又點啊，解放呢個遊戲世界嘅英雄又點啊，你喺我面前都係一隻狗嚟㗎咋，咁樣嘩好威好威威咁樣啦，就講到你話跟住嗰位就係話，其實我唔記得係佢，我唔係好記得係佢自己攞個 GM 定還是茅場特登幫佢嘅，知道應該係茅場幫佢嘅，呢個咪敷衍咗基情囉，幾有難出嚟食，嗱呢個係 GM account， 我唔係用，總之係話咗個 login 同我 password 俾佢聽囉，即係將我身家姓名財產俾曬你，即係點就點用，唔係嗱，但係呢一點即係我都係要吐咗，嗱作為一個嗱頭先啦，有嘛一開頭其實大家都聽到我哋一個激烈嘅爭辯，就係話登入嘅問題啦，咁其實呢度呢都出現咗一個登入嘅問題，嗱若然佢用呢、這個茅場嘅 account 登入呢，咁茅場除非茅場嘅嗱，你先要假設茅場嘅角色本身喺呢個妖精王嘅地區裏面，唔係嘅話呢一 lock in 嗰陣時呢應該佢可能會喺初次之陣啦或者乜嘢，跟住就因為你就會見到妖精王喺度喺個畫面度大笑。最搞笑就係、是、
嗱，佢呢个可能系 set 咗塔顶噶嘛，咁呢度又有天空，咁问题嗱，佢上次 S A O 完嗰只，佢哋喺塔顶度讲嘢，咁嗱呢个塔顶未必嗰、那个塔顶未必个位，咁所以如果佢又系唔识飞嘅话，佢一 lock in 翻就会喺个天空度，跟住跌落去啊咁跌落去，有翼噶嘛？嗱，呢个写到一个 user 佢 level account 问题，但我后头 set 咗 user account 八先至可以去到管理层嗰管嘢，平时啲 level 啲玩家能得三啊二一嘅啫就。但系当最多你话唔系得 account， 系同人暗地改设定，真啲 account 由二改到八嘅，咁 OK， 咁冇问题啦。但系咧，我登出 account 唔用同人，我用翻阿茅上 account 入去，咁你个变样咯就系、是。系你应该咁讲，其实咧，佢呢个位咧，如果咧阿妖精王先生咧聪明嘅话咧，喺同人 log in G M account 嗰阵时咧，大概系做咩事嘅？哦，你想重登入，我要弹咗你个 account。话嘢装咗非法嘅程式，请你重新再开启。唔系，其实有两个合理性可以解释到呢一幕嘅。第一个合理，第一幕咧就系话佢 log in 完即刻教晒啲 profile， 全部同人系一模一样，因为 GM account 啊嘛，佢有权改嘅。佢登入嘅初始资讯都冇问题噶，佢只要 set 个 coordinate， 我要飞去呢一点，咁佢已经即刻飞咗佢。第二样就系话，其实咧茅长同呢个同人咧系孖生弟嚟嘅。一模一样嘅，实际上，所以有十八同人啦。唔系你呢个剧情，即系有啲人有我听过个 friend 搞笑咁讲，其实话如果照咁样道理嚟讲，可能 16.5 真正嘅角色其实唔系，其实唔系同人，其实系茅长嚟嘅。团长好邪恶啊，后宫团啊，所以其实系睇下你点解释嘅啫，可以好合理嘅。唔系野行整嗰样嘢啱嘅，你一个 GM account 即系你飞你要传送啊乜嘢嗰啲嘢，其实系 OK 嘅。咁即系你要个角色点样嘅样啊，都 OK 嘅。喂，基拉当年都 set 要 set 几分钟啦，佢都唔使嘅。但系佢问题系动画，佢直接系喺度搞呢搞路之后咧，就佢完全系冇好似俾人消失咗再登入嗰种感觉咯。佢直情系成条友冻咗喺度咯，会比较奇怪。呢个你话叫做？真系叫做喺个剧力上啦，你冇嚟睇，睇得条友消失咗，跟住话，哇，我翻嚟咯 ，I will be back， 所罗门我翻嚟啦。你个感觉，个剧情就会话，啊，同人就话，你等我一分钟，跟住一声，我一分钟，天地台已经下线，跟住咩事啊？跟住茅长精然上线，嗰个唔系无头骑士。唔系，其实个动画嗰幕可以做得好啲嘅，只不过譬如话佢个样系茅长精然嘅样，但系声系同人把声咁样咯。啱噶，其实我觉得应该，因为其实如果系咁嘅话咧，就影阿斯兰就真系好合理嘅咯。我条仔唔同我样，唔系去咗南航啊？嗱，唔系，即系我都同阿野人仔头先有一样嘅谂法嘅，因为本身就系点解咧？你喺呢度，你个故事里边，除咗本身阿妖精王佢想攞咗杰成家嘅侵占杰成家嘅家产甚至剩嗰啲嘢，而佢先要得到阿斯兰噶嘛，即系我唔排除佢对阿斯兰有啲咩幻想啦吓，呢样嘢唔喺个讨论范围里边，而佢另外一个憎恨嘅目标其实系茅长啊嘛，咁其实即系同人对佢嚟讲，只不过话呢条二打六嚟嘅啫嘛，呢条，所以你如果你嗰下系即系将茅长个样登出翻嚟，然后跟住对佢嚟对。个妖精王咁话：啊，你条扑街死咗都仲唔系？你条扑街死咗，你都要阻住我发达嘅？喺嗰个角度嚟讲，就系妖精王佢生前佢嘅成就或者佢嘅技术亦唔够啊，所以唔够啊，茅长奇未死，生前啲乜嘢？即系佢唔够啊茅长劲，佢又唔够，即系佢觉得话呢条友终于死咗啦，哇！佢嘅技术终于为我所有啦，即系话就算你几劲都，你几劲点好啊？你个人咁鬼天真咁鬼傻，净系为咗想搞个新世界出嚟，来自新世界咁样，有乜位置咧？即系你所有嘢咪俾我食晒，然后跟住我女又有钱又有你咬我食啊咁样。咁但系跟住你喺佢面前，即系佢临成功嗰一下，呢条友突然之间好似幽灵咁样出翻嚟喺面前，打你两下话，你唔好咁天真啦、啊。咁对佢嚟讲，即系佢。是一个冲击嚟噶嘛，其实，所以我觉得真系唔应该用同人个样咯，反而咁对阿斯人就真系冲击咯，变翻头先个，唔系好简单啫嘛，佢真系再系懒话声，跟住话，其实得啦，茅长，你唔系呢个位都想入冇啊，我 lock out 就 lock in 过啦，我梗系，你想点入啊先？嗱，好明显就是、普嗰人你冇嚟搵你普啊，你梗系俾我 lock in 翻噶啦，系咪先？你唔系咁都想抽水啊嘛？我会觉得就系话嗰个表现手法，佢好多时就系、是、攞唔中啊，其实系。唔系，其实我系觉得佢纯粹系可以做得好啲啫，但系呢个
佢做得唔好咯嗰位。我话 AL 有一天错晒噶啦，即系叫做做得好之后，话佢封住咗阿妖精王嗰个 GM 权限，然后跟住就话哦，佢要新成呢把 X 嘅 Cow 把出嚟，我唔俾你，跟住我自己做把出嚟。跟住又好中，跟住又好中意咁成把咁俾佢咯。系啦，即系有好型咁样成把俾佢啦，单挑啦，嗰个内角值已经跌到零噶啦，俾佢用咯。佢只系 level 一啫嘛，好似。將佢跌咗去 level 1咯，我記得。所以我一直都話，我成日都覺得茅場嘅氣度係好囉。你睇下同人條 PK， 你我而家同你單挑，但係你嗱你有 level 1嘅，我係 level 9嘅啫。佢之前話我冇 level 嘅喎，呢個 game 又等有 level 1嘅會有。喂，起碼佢熟練度高過佢啦，佢將佢所有嘢還原曬，即係話我咪話茅場嗰啲咪真正嘅真君子囉。哦，我俾俾時間啦，我知嘅。將人變咗 level 1，跟住先同人講我同你單挑而家，跟住仲要講埋一大堆正義諗嚴嘅說話，跟住我覺得話，哇！你真係你條友真係，仲要將個痛覺加到最勁啊！真係卑鄙無恥到爆炸，攬女就算啦，仲要出資都，出資都唔緊要，仲要做埋 GM 啊！佢搞佢條女啊嘛，咁正常嘅又。嗰個已經唔係單挑嚟，佢嗰下已經唔係講同你講個比喻，你根本就係咩？你玩曱甴啫嘛，你鍾意曱甴，剪咗隻翼啊，剪上手你話嘅，嗱俾支牙籤嚟，有種你攞支牙籤同我鬥篤啦，跟住攞住把錘仔度剝死你啦，剝死你啦，拖鞋啦，唔係因為嗰個位已經講緊就係話佢哋哇已經係講緊大二嗰樣嘢啊嘛，即係你去到大二嗰個位突然之間話我掉把劍俾你，即係其實咧嗰度有一個最大問題，如果你一隻 MMORPG 咧。做唔到㗎問題，佢話嗱茅場我俾返256 level 嘅劍你，但唔好意思唔記得咗你一 level 嚟嘅添。應該裝備唔到喎，你裝備最低 level 要10。唔係其實佢想拋把劍俾佢，跟住因為裝備唔到壓死佢啦。所以同人呢啲咪即係卑鄙無恥到冇朋友㗎囉。不過算啦，茅場容許佢咁做，我哋唯有。茅場鍾意佢呀，你出嚟仗啦。我哋唯有接受呢件事啦。咁然後跟住救返呢個阿斯蘭之後啦，咁然後跟治安表演你唔講啦。邊方面表演啊，我唔記得咗。嗰啲咩聖友嗰啲咩哇嗰啲表演。欸嗰啲睇 Jojo 啦你真係。喂唔係真係應該話治安由頭到尾演繹呢個角色都係非常之全面同埋非常之到位嘅。無論佢由開頭喺間房裏面精神攻擊阿斯蘭，到佢之後顏麗表演或者佢遊輪阿斯蘭都好，去到跟住佢 SM 啊同人之後，佢全部都係超水準嘅表現嚟嘅。佢本來就係咁樣㗎啦。所以唔需要多講，我覺得即係所以我覺得你直情可以 cut 曬妖精王嘅所有嘢出嚟睇，你會覺得嘩神嚟嘅呢個。佢係自稱係神就啱㗎。咁然後跟住你會見到就都係阿同人就撲返去醫院就去即係見阿斯蘭一面啦，咁然後當然就你搞落去呢樣要吐槽嘅。呢位先生你係咪佢嘅家屬啊，你請快啲趕嚟醫院啦，呢度佢幾號房佢就嚟唔得㗎，唔好意思。咁然後你有冇買醫療保險啊？唔係佢生前有冇器官捐贈卡啦？咁跟住你話去到呢度，跟住妖精王即我記得個名啦，衰香啦，係叫做香衰定衰香啊？唔記得就衰香，衰香啦，係啦，衰手尾啦，擺明佢個名咧，姓都改得唔好真係。派龍啊！咁然後跟住就坐喺佢面前，跟住就就想話你條友就破壞曬所有嘢啦，我嘅人生已經冇曬希望啦，就諗住攬住同人同歸於盡啦，就諗住係。咁跟住嗰度呢其實呢我唔知係咪有馬都係想講嗰個位呢條友即係瞬間移動㗎喎。唔係嗱好簡單，同人向住呢個方向跑咗架車嘅，跑跑突然間拍面咁我一量望望發車啲玻璃，咦我傷咗嘅。好啦理論上雖然係用刀插佢，但係傷喺邊呢，但係距離幾唔知十幾步以外一棵樹後面嘅係。佢用咩手法可以就咁犀利？飞刀，小利飞刀，利不虚发，虚发咗咯，但系唔系，但系佢嗰阵时系应该因为佢受痛过咧，佢生出喐唔到噶啦嘛，所以咁精确嘅操作，你可以话佢当时佢嘅精神已经凌驾于一切，佢嘅仇恨已经蒙蔽咗一切，凌驾咗佢嘅肉体。咁其实我哋唔可以咁样闹佢，佢一定有，佢至少有个咩嘅差，嗰个叫 D T。那個對手歪咗。即你話嗰個位嘅，我覺得嗰個位一定係作畫錯誤嚟㗎啦，嗰個位一定係佢冇辦法，即係喂呢條友識劍氣喎呢條友。唔係可以解釋得到嘅，你去行埋嚟吉咗一刀，即係以1秒99km 嘅速度翻埋樹後面。
佢咁劲，咁咪搞掂咯，就唔使后面俾阿同人捉嚟打啦，真系互有事制住。即系咁嗰一段就跟住就讲就系、是，啊呢、這个欲火战跟住同人就讲声话，哎呀喺现实世界就同呢个 online game 系唔同嘅，咁啊话哇。啊又唔可以出劍技啊，乜都唔得啊，咁然後跟住俾返個廢柴啊，都未至於廢柴嘅，咁佢氣力唔夠啫，技術依然㗎嘛呢啲人。其實呢度鋪咗啲嘅，之前話同佢妹學劍道嗰啲呢有少少底囉，唔至於嗰度未唔係咁合理。本身有學劍道嘅。本身有底係啦。佢冇打好耐啫。唔係咁呢個變咗嗰個合理度會好返少少囉。咁然後跟住就啊，最後就唔係其實唔合理，俾我插一插。第一啲衰香唔係一個人，係一個團隊，成個天文研究緊呢攤嘢嘅。出咗事之後，的確就過嚟搞嘢，冇叫佢嘅，冇 call 佢啲僆過嚟幫手，已經錯曬嘅。啲僆梗係明哲保身啦，傻，仲跟住佢，仲跟住只惡巴龍，係啊！你諗下，你諗下都知啦，即係話，即係同你講話，喂，我史萊姆嚟嘅啫，大佬。我衰咗㗎喇，不過我而家要去報仇㗎，你跟我一齊嚟啦。你都唔理佢啦。商人喎，好大罪㗎喎，係咪先，佢都唔會講啦，係咪先，而且。所以你話嗰、那個故事嗰、那個去到呢度啊，咁跟住話啊，同人就最終話我、啊、最後都冇落殺手殺咗佢，咁當然啦。呢啲嘢殺人好大罪㗎嘛，有麻煩係咪先。咁跟住嚇一嚇佢又算鬼數啦，咁跟住衝入間房間梗係攬女㗎啦，梗係重要嘅一樣嘢。跟住就最後就完結咗呢個拯救行動啦。見埋呢個 ALOP 啦應該。係啦，咁正式你話完結咗即係叫做即係整個 SAO 嘅故事叫做整體上完結咗嗰個嘅脈絡啦。咁而嘅你話之後嘅係講返嘅就係話啊茅場嘅所謂嘅世界種子啊嗰啲嘢其實我覺得嗰下其實即係我都係覺得茅場係即係呢個故事裏面最好嘅角色，即係佢話如果你對即係話如果你對呢個世界即係仲有憎恨以外嘅感情嘅話，你就用我呢個世界嘅種子去做你想做嘅嘢啦，咁樣嘅嘢。即係我覺得呢、這個即係茅場真係一個智，即係應該叫做咩呢，佢真係一個超然嘅智者嘅角色嚟㗎啦，佢已經係。咩啫，佢係八期㗎嘛，估到三百幾十部之後就會有咁多嘅 game 啦。所以我覺得你話佢呢度，我覺得呢度佢做嗰個設定係做得好，即係話即係其實經歷咗咁，即係嗰班人經歷咗咁多嘅嘢，即係最終其實即係佢哋都唔能夠忘記咗佢哋呢幾年裏面發生，呢兩年裏面發生嘅事啊嘅嘢，其實我覺得話呢度，我覺得算係最有翻學嚟寫得唔錯嘅，其實真係表現都唔錯，應該早就版表現都唔錯，應該早就做淡，點解拖到 ALO 完咗之後先做，我覺得係。你話咁唔救埋條女嘅話，咁我聽唔入耳㗎嘛，話佢唔係咁，佢茅場同佢講話如果你對呢隻 game 仲有存在呢個憎恨嘅感情，咁你就使用佢啦。跟住阿同人同佢講嘅話，咁如果廢咗我條女去咗邊先，大佬你唔好講嗰啲大義諗言嘅先，我條女去咗邊先。我講咗意願啦，大佬唔好拖咗先，你係咩下次先講啦。即係所以其實阿茅場係揾緊機會，即係佢茅場係為咗講呢段對白，佢先要幫阿同人救返條女咋嘛。佢帶埋呢個出嚟會唔會再鋪之後唔肯定其實，因為本身你話 AL 篇嘅本身佢都將某啲劇情斬咗，不過嗰啲劇情我覺得其實未去到咁重要，就係、是邪神篇，咁其實嗰啲係純粹係 AOO 嘅短篇裏面嘅一啲故事，咁其實未必真係需要喺呢個位度講，或者其實佢另外再去作一個開支線去講都可以，所以其實我覺得話 AOO 佢執位嘅話，其實佢執呢個動畫執呢個漫畫小說版嘅話，嗰、那個故事其實係算唔錯嘅，佢都拿到位嘅，其實係可以就返個時間啱數嘅。咁其實你話最主要表現嘅，其實我不滿動畫版嘅最終其實係講緊就係話，首先係佢戰鬥嘅作畫嗰個問題啦，其實佢唔係真係好識善用呢、這個MMORPG 裏面嘅一啲嘅元素動作表現。其實有時候我覺得係原作出事，因為原作可能online game 本身就唔知寫咩，原作即係例如話 ALO 同個最強玩家對打，但同人用劍術問題，但 AL 嗰條友係用魔法㗎嘛，好似冇用過完全，反而用魔法嘅同人都係，即係見到唔似一個所謂嘅專業玩家做嘅動作，完全係即係呢個當然原作係有好大部分責任嘅，但其實你話作畫嘅，我覺得就係話當然大家好多時都會對比翻就話加速世界。
加速世界嘅作画嘅精美程度，背景啊，无论动作啊，甚至角色嘅光影啊，各方面其实做得系比SAO 系出色好多。呢、這个真系呢、這个系有钱同冇钱嘅分别啫。我固然啦，但系你话喺个动画里边，各场战斗嘅表现其实都比较出样一线。就算你话我真系讲嘅，你要表现同人嘅剑技，你唔系用一闪流咯，其实系。剑技呢样嘢其实好唔好见仁见智，始终唔系都系嗰句 ，online game 入面所有动作都系无咗设定晒嘅，咁你要整到一闪流，或者一 copy SAO 嘅话，咁你因为你始终就系佢，即系我哋都系讲嗰句啫嘛，即系喺呢个世界里面你做咩动作都得噶嘛，即系喺佢嘅系统设定之下，咁其实我唔理呢样嘢，就算你呢样嘢你系统真系冇设定嘅，你为咗呢个剧情需要去做嘅，我觉得话你都需要做到出嚟，因为你而家俾我出嚟嗰啲战斗嗰个逼力咧系冇嘅，同埋咧因为佢本身咧佢。文戏多，其实你如果你睇翻啦，其实佢文戏好多，佢战斗戏真系唔多，所以其实我觉得话你真系要悭经费，其实未必唔可以悭到喺一啲战斗画面上面。佢可唔可以做翻啲战斗画面，但系其实譬如话原创啊，或者系唔系好影响支线嗰啲会好啲？我觉得最主要其实系你话系执翻动态嗰方面，不过你话呢度我都知嘅 ，A 1其实做动作真系唔系好得嘅，其实系。呢、這个真系 A1 嘅毛病，同埋即系大家开头睇得唔系好惯嘅，就系、是、其实会觉得个人系拉长咗咁样咁，其实系即系块面隻眼嗰个位唔应该喺嗰个位噶嘛，隻眼系咁冇计嘅，佢始终你见啲手脚都唔系几正常嘅情况之下，就唔会苛求咁多噶啦，大佬。所以你话整体上啦，我小说版，你话就算小说版嘅我叫做 OK 啦，我都觉得睇啦，即系你呢啲叫做YY 小说啦，有啲人叫做，其实我唔系好清楚 YY 小说嘅定义啫，真正嘅定义究竟系乜嘢？我系主角，我超强，有好多女，总之做乜我都好劲，好掂，诸如此类啦，类似。OK， 总之自我妄想到爆爆好劲嗰啲啦，类似呢种咧，我当然我唔系。唔系因为本身你话，我觉得系缺乏同人嗰个描写咯，其实系。喺無論原作或者動畫裏面，佢可以拿捏翻一啲佢原作裏面之後有補翻嘅橋段，其實佢比較少咗呢方面，我覺得令到同人嘅角色其實真係好似頭先阿有馬所講嘅 YY 小説嗰種咁嘅類型嘅主角，總之俾人代入啫嘛。同人技能可達到等級技能比天高，佢俾人代入用啫嘛，要咩個性啫，大佬？好似 P4 之主角咁啫嘛，俾你代入嘅咋啲啊？我就係同人啦，有幾多後宮啊？最上類似咁啫嘛。咁我唔清楚啊，咁最後返到嚟，咁其實你話OP 同呢啲嘅中上啦，未去到差嘅，不過你話後面嗰啲跌咗窩少少啦，我覺得就 SAO 嗰啲歌會好少少，去到 AIO 亞迪妹妹嗰度好似就算啦，我都覺得 AIO 唔係好掂嘅，都係嘅，其實我都覺得麻麻啫，其實你好似話，咁當然你話最後啊，其實講埋就係話當然你話因為有動畫啊、小說啊、大熱啊咁樣嗰啲嘢，咁其實相應咁 SAO 都出咗遊戲啦，嗰啲咁嘅嘢啦。冇玩嗰隻喎，我就唔係我原本遊戲咧，可以玩家自己個新角色入去斬死阿同人搶曬女嘅，原來冇嘅，咁算啦，拜拜，唔玩啦。係咪入到去 lock 唔翻？唔係，你係做同人呢個角色。唔係佢嗰個遊戲續咗七十層之後，佢就會佢個一個熱劇情嚟嘅，就係話當。完咗75層嗰個故事之後啦，咁跟住呢就有一班佢講到呢除咗班女同埋同人之外呢，其余啲人就走晒啦，淨係剩返嗰啲嘢啫，同埋阿鐵像光頭光頭嗰個鐵像都仲喺度，阿叔都仲喺度嘅，咁嗰個不過做 NPC 嘅啫，咁要你攻略就76層至到100層嘅故事，咁將好多連職業啊嗰啲職業啊同埋之後幽靈子彈另外嗰個角色都拉埋入嚟做成餘價值咁樣嘅，咁一隻撈埋一齊嘅遊戲，咁當然其實我睇落去個評價就真係差到冇影㗎啦。立體模都錯曬啦，都 PSP 模咗到起曬角嘅大佬，唉正。我幾建議呢套嘢其實睇咗小說先會好少少。即係當然你話即係動畫其實我覺得個表現力嗰方面其實係弱嘅，其實係我唔覺得即係我會情願睇小說都仲多過睇動畫囉。小說俾我即係話你先唔好論話作者本身嘅功力高低嗰啲嘢，但係佢最起碼寫出嚟嗰、那個文筆嗰、那個令到你嗰個感覺會比動畫版好囉，我覺得會係。
咁我啲嘢真係幻想會好少少嘅，諗出嚟嘅同實際望都係有啲差距嘅係。咁當然你話呢套嘢裏面唯一你話俾佢食得讚賞嘅，只有妖精王係個表現係比係比呢個小說版強囉，我只可以話係。咁冇計，人哋子安答出嚟嘅嘢梗係得㗎啦，你冇得冇得質嘅嘢。但如果呢套嘢得呢個看點咁都幾悲哀喎。矛長囉，矛長囉，唯有即係應該話啲最終 boss 反而係比啲角色係更加亮眼囉。我只係咁講，其實係雖然都幾可悲下嘅，我覺得都真係。即係但係anyway 啊，佢呢啲 MMO 嘅故事其實你話就算之後嘅，我記得新出有幾本其實都類似嘅輕小說，其實都類似用返遊戲開始啲人用得幾多下呢類型嘅嘢嘅，其實。其實我唔係幾同意呢類作品。唔係呢類型作品呢，我只係話呢，其實呢好難去作，因為本身你要設定再加埋就係話一啲現實元素呢，其實你自己俾好多嘢限制住嘅，其實係唔係話去到咁易寫個好嘅故事出嚟。唔係你設定個，你都係設定一個 online game 嘅世界俾一種 system 啫，但問題就係你咁樣會唔會限住自己。另一方面其實 online game 係好悶嘅，大家除咗主線其實即係佢都係打怪囉，升等囉，有咩做啫。唔係因為其實呢，你近質嚟講呢類型嘅故事就係講緊就係話啊，好似一啲奇幻世界故事，咁點解你唔直接俾一個奇幻世界故事呢？咁你咪冇更加多咁多嘅限制囉。你簡單啲嘅你咪話喔，一個喺現實中無所事事廢廢柴柴嘅人入到異世界都可以㗎，呢啲好正常嘅套路。唔係，最緊要問題就係好多現實中好合理嘅事安拉嘅係唔合理嘅，即係例如話嘅SAO 平衡咁高啦，因為始終佢係一個封閉嘅世界，佢得一個現實世界咁樣。但係個 AIO 就唔同啦 ，AIO 條友咩啊，好似嗰條奶媽咁樣，俾人綁架，唔俾你出聲，唔緊要，我篤個掣 online 落線打電話咪得咯。即係好多 online game 入面，其實唔係現實世界中你覺得好合理嘅事，係應該咁做噶啦，發生咁嘅事情，我要咁樣應對，但係 online game 唔可以咁樣做，因為 online game 係行通嘅呢個世界係，即係咁樣呢個問題，但係好多人就唔意識到嘅，又接緊落去。吓、啊！你手机话我捉住你先，捉俾只 online 机话我攞就走咗，采咗锁啦，真系。即系投入过度啦，跟住就系你只能唔系，仲有少一杀工会会长做咩咧？你戆居啊！你杀工会长有你咩就所杀工会长你都唔会做会长噶，呢、這个 online game 嚟噶，职位唔会佢翻生条 online 会长会翻生噶嘛？即系佢叫做系嗰、那个你讲嗰个剧情就会系话系系因为可以占入，可以喺嗰个领地度抢佢几多成嘅资金咁样嗰啲嘢，令到个实力差距更加大。咁呢個 OK 嘅，咁呢個就但問題你殺得會咗佢會復活返嚟㗎嘛，大佬你唔係跟住佢復出，跟住佢已經走咗佬啦，已經除非你玩嘅 game 永遠唔登入，跟住佢轉身系統㗎嘛，之後話會有等佢上次都未 update， 大佬一定我都殺得到你㗎，大佬即係呢嘢就係多句啦。呢類型作品嘅仲嘅問題啦，會係即係會有好多問題你需要自己去解決，同埋但係好多人都會其實就算你話係SAO 啊或者加速世界，其實好多嘢加速世界都好啲，因為加速世界佢有啲限制喺裏面，但係喺 SAO 裏面其實佢好多嘢佢冇留意啲嘢，其實好多時就係話你如果用返一個正常嘅 MMO 玩家嘅思維去諗嘅，你會覺得話呢個劇情係不知所謂嘅，簡直係。咪等于诶，加晒有一套咗过啦，捉咗个铺真话，唔会啊，我杀咗佢噶，我虚拟角色嚟啫嘛。嗯，系啦，咁啊，节目就去到呢度啊，咁我哋下一集就睇下再介绍啲乜嘢嘅作品啦。好，我哋下集再见，拜拜。